咁啊，同男子重劍一樣啦。首先咧都要去測試下把劍先，夠唔夠個磅數啊？咁啊，上邊呢個稱咧就係750個 gram 嘅，咁即係代表咧佢把劍咧要刺到對方咧，上面有個按鈕咧，撳到有750 gram 嘅力咧先會着燈嘅。如果太細力咧，輕輕揩落去咧就唔會有燈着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去即係其實花劍都需要我哋叫做調嗰個叫做重量啦。咁啊，花劍就不能少於500個 gram 啦，咁啊重劍就不能少於750個 gram 嘅。咁好多時候我哋打比賽咧，希望就係可以調到，如果係755個 gram 可以着燈咧，咁就最容易可以吉到對方。係啦，咁但係有時咧調得太過問水咧，係啊，就會有機會我哋叫做唔過磅，咁就有機會要好似而家咁啦。係啦。罰一個黃牌同埋要換劍啦。係啊，因為咧有時咧你會見到咧，其實真係差少少咧，因為把劍咧都有啲柔韌性嘅，佢揈下揈下咧，可能嗰度都差2-3 gram，咁變咗你見佢咧會放喺地下度咧，固定把劍咧去嘗試下啱啱好過到磅，但啱啱都係唔得嘅，咁變咗咧而家要換咗把劍啦。係啦，我哋通常叫做係即係蹬下佢咧，好似蹬一蹬個彈弓，等佢拉翻直少少咧，咁就有機會可以過磅啦。因為器材嘅嘢真係好難去捉摸啊！你啱啱嗰場用完之後咧，而家就唔過磅都唔出奇嘅，所以咧每一場都要 check， 亦都每一場咧都要確保你把劍係要可以過到磅嘅。咁如果唔係啊，嗱你都見到啦，而家凌野希咧有個黃牌喺身啦。咁如果佢再做一次反規嘅動作咧，就紅牌對方加1分啦。咁啊，連奕希 Coco 咁亦都係直柄嘅劍手啦。咁啊，陳文希就係左手嘅劍手，咁亦都係槍柄嘅劍手嚟嘅。咁啊，頭先都講過啦，相比起男重啦，其實嗰個叫做係爆發性啦，就會冇咁強烈嘅喺女重嗰度。但係換取翻嚟咧就係靈活性啦，一啲柔韌度咧都會高啲，咁變咗一啲可能唔需要，即係當然爆發力係好重要，但係咧有時咧可能打啲大弓步咧，你柔韌性高咧個速度都可以好快。咁啊，啱啱就同時刺中得分啦，因為比分係1-1。咁啊，女重就可能喺節奏上邊咧就做多啲調整嘅動作啦。咁啊，你會見到咧好少話真係硬碰硬咁樣特登打入去嘅，好多時咧係靠距離啊或者手上動作啊，睇下對方有冇破綻。你見到咧陳文希咧好多時咧都會俾阿 Coco 咧引喐咗隻手啊，做一堆防禦嘅動作。咁啊，睇下 Coco 可唔可以轉到入去打到佢嘅身體啦？好似劍咁差少少啊！係啊，咁啊陳文希拉開咗之後咧，就刺到啊 Coco 隻手底嘅下邊身體部分啦。咁啊有時真係差少少就唔到㗎啦。咁啊變咗重劍上邊咧就係呢度嘅玩法啦。因為咧如果花劍嘅話咧，其實好多時咧都會衝入去打，因為花劍係會講求呢個進攻權去得分。重劍就唔係嘅，重劍我擊中你咧就會有分㗎啦。係啦，咁啊。Coco 有少少好似冇乜準備咁樣啊，因為其實陳文希嗰個呢個發動衝刺唔係好快，係啦，但係突然之間，好似佢入咗嚟都冇用步伐去移開咁樣。咁啊，暫時陳文希就領先到3-1。咁啊，睇下阿 Coco 可唔可以快啲調一調自己個狀態，快啲入翻去呢個比賽裏邊啊！阿連野希做一個衝刺，咁啊陳文希其實都防到㗎啦，咁但係刺空。咁啊睇下 Coco 點樣去處理呢一劍啦。咁啊引到阿陳文希出嚟啦，咁啊連野希做咗個頂搶，咁啊追翻分，落後緊2-3。咁啊，見到連野希啱啱擺嗰個線路擺得好好啊！佢引完你之後咧，知道你要衝出嚟咧，佢已經擺定喺你手底度，等你伸手嘅時候就已經撞咗佢個劍尖啊！咁啊，好多呢啲擺落去嘅陷阱啊，呢啲啊，咁啊，疾病會多少少嘅，咁啊變咗咧即係其實女重就好多呢啲陷阱，咁所以其實打嘅時候都要好小心。男重就好多時我真係用靠個力量啊，或者衝入去打。咁所以個睇法有時即係嗰個欣賞嘅觀賞程度咧又唔同嘅，你會見到女重咧係冇咁多呢啲來回衝入去啊嘅動作，但係咧好多時咧見到擺啲線路咧亦都好特別嘅，擺定等你撞上嚟都有嘅。係啦，時間仲剩翻40秒度啦。
咁啊，睇下佢哋打唔打啦。咁啊，都係相對嚟講，距離都係比較保持得比較遠少少。咁啊，感覺上就係阿 Coco 就唔係好打咁樣啦。咁啊，好多時候都係叫做行下入去啦。好 push。咁啊，啱啱就見到阿陳文希想上嚟去做個轉移次啦，俾阿連希啱啱卡住佢條線路，做一個好似對抗4咁樣樣，咁又追翻分啦，俾翻4比4。咁啊，仲有8秒，咁啊叫做我哋叫做比較例牌少少嘅動作，好似都係唔係好想打。係啊。係啦，咁啊時間到，咁啊第一局完成。會見到 Coco 咧開始咧就入翻局咧，咁你見到佢開頭咧埋去逼嘅時候咧，佢會覺得哇陳文希你都唔會衝出嚟㗎啦，咁佢會有少少鬆懈啊。咁而家 feel 你見到之後呢2、3劍咧，見到佢都已經捉緊你出嚟啦，一跑出嚟我哋已經揾到位去刺你。咁其實開始都已經開始入局啦。咁睇下可唔可以之後會再一路帶個分上去啦。咁啊，陳文希睇下可能喺教練指導下咧，睇下有冇啲突破性嘅打法啦。如果好似頭先咁樣咧，俾連希一路壓住，突然間跑出嚟嗰下咧，好明顯就俾佢已經拆穿咗啦。咁啊，睇下可唔可以有其他方式去打，就會可以再領先翻。因為咧，始終咧打一啲經驗豐富嘅運動員咧，你有時咧一個變化係唔夠，可能要有2、3個變化先可以打得到啊。如果唔係咧，俾人捉到咧，一路帶上去咧，咁其實就一路好難打㗎啦。咁當然一班港將最近都其實都幾忙下嘅，因為上個禮拜佢哋先至咧去咗無錫去參加呢個世界盃嘅分站賽。好快咧，已經咧要翻返落嚟去準備今次喺香港嘅係挑戰杯劍擊錦標賽，亦都係呢個全民嘅測試賽。好啦，第2節。分數就係4比4啦。咁啊，見到第2節其實明顯見到 Coco 嗰個步伐移動係再加咗啲力啊，我哋叫做實淨咗，冇第一局可能都係比較飄少少啦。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喺呢一局裏邊拉開個比分啦。你會見到咧 Coco 咧知道咧對方會喺一刻突然間搶出嚟啊，咁變咗你而家見佢行2步就開始拉後，咁啊諗住捉佢出嚟嘅，咁啊變咗有啲動作咧就基本上你哋要即係對佢要實淨啲啊，如果唔係咧鬆人哋一爆出嚟走唔切咧就好容易俾人打中。咁呢劍又係啦，捉到佢出嚟啦，已經有準備，然後咧刺到隻手啊。咁啊 ，Coco 暫時領先1分，5比4。我覺得陳文希咧都需要打翻壓迫啲啊！如果一路褪後咧，其實 Coco 都呢啲咧都係扮壓迫，但係其實咧到你打出嚟嗰下都係拉後擺定個陷阱俾你嘅打法啊！但係陳文希佢即係始終佢都係一個比較年輕嘅運動員，其實佢好難擺壓迫。其實你睇到佢譬如手上邊持劍嗰個力量啊，或者對嗰個劍嘅控制咧，其實係比較幼嫩啲啊。係。咁所以其實佢可能距離上邊一逼上去咧。Coco 一做個衝刺啊，或者做個點搶咧，其實佢都係冇乜辦法。咁啱啱 Coco 就做咗個衝刺啦，咁啊雙方同時刺中，咪比分去到6比5。Coco 繼續都係領先1分啊！始終可能個手上嘅力量可能要再加強啲啊，要破壞到 Coco 嗰把劍個劍尖先可以有機會壓到上去啊！咁所以咧，其實劍擊上面咧，除咗劍術上面咧，體能都好重要嘅。你嘅身體嘅能力啊，你夠唔夠大力啊，夠唔夠控制啊，夠唔夠協調啊，都好重要。係啦，連力希再做一個衝刺，咁啊領先到2分啦，7比5。你見到其實陳文希都好難入到Coco 嗰個距離，好多時候佢想上，但係都係唔可能再入到，我哋叫做即係入到佢嗰個距離，去再延伸做一啲咩嘅進攻動作。始終你見到 Coco 咧，佢第一佢揸直柄啦，個距離可以再遠少少。第二咧，你睇下佢步伐嘅實淨程度咧，你都幾難偷到一個動作去做一個衝刺打入去啊。同埋因為陳文希始終都係年輕啲嘅運動員啦，佢冇乜一啲手上我哋叫做前點嘅挑釁啊。變咗其實Coco 好容易就可以用個距離去控制佢，亦都唔需要擔心你可能有啲乜嘢嘅前點挑釁再打入嚟嘅跟進。
咁啊，陳文希就覺得，咦，唔係喎，我明明刺到師姐 Coco 喎，唔着燈，咁啊要求裁判試劍。咁啊試完劍，唔係喎，你把劍冇問題喎，着燈喎，所以呢一分呢都係繼續係計算嘅。始終而家陳文希要打入去阿 Coco 個距離啊，要威脅到佢咧。首先第一你可能要有力量啦，第二你嗰個策略你都要有嘅，即係你先可能威脅佢隻手，等佢做一啲防守先轉入去，或者等佢伸咗出嚟，你再卡住把劍壓把劍入去。但係咧暫時都未見到有啲咁嘅情況可以做到啊。因為呢一點我相信佢都要翻去俾心機練先能夠去改善到啊。咁啊，差唔多落到底線啦。咁啊，時間亦都到啦。咁啊，大家見到呢個雖然啊 Coco 有個黃牌，咁另外仲有一個黃牌咧係 P 嘅，咁嗰個黃牌咧就唔計算喺犯規嘅黃牌上邊嘅。咁個 P 黃牌係咩嚟咧？就係頭先咧都講啦，如果1分鐘入邊咧都刺唔到對方咧，咁啊變咗嗰個就係裁判會認為哦呢一個比賽係消極，大家都係消極比賽，咁大家都會罰一個 P 嘅黃牌。咁再有1分鐘咧就會係一個 P 嘅紅牌嘅。咁再之後落去咧就會係睇下個排名邊個高咧？咁如果大家都仲係咁少嘅比賽嘅話咧，就會係 P 嘅黑牌，咁啊完成呢個比賽嘅。咁所以咧就鼓勵一個排名低啊或者分低嘅選手咧去進攻多啲。聽下胡 Sir 點樣教路先，因為胡 Sir 就係即係胡兆祥啦，咁亦都係我哋前港隊男重嘅代表嚟嘅。咁啊聽到胡 Sir 就教阿文希就啊陣間等佢出嚟做防守還擊，咁啊睇下文希能唔能夠喺第3節裏邊咧執行到阿胡 Sir 嘅呢一個指令啊？因為真係都幾明顯係真係見到陳文希嗰個反應係有點不及嘅。8-5啊，翻到嚟第3節，而家暫時仲係連翼希領先緊。但係重點係阿 Coco 真係冇乜點打進攻，都係等你出嚟，好小心，所以係有啲難度啊。睇下反而真係可能要多啲策略先得，要多2-3個動作呃到阿 Coco 出嚟先可以打到啊！如果你話等你睇下 Coco 唔出嚟，我又領先緊，我都唔心急打你嘅。或者可能你要特登俾一個位 Coco 打出嚟咯，我特登俾個身你進攻佢先會打出嚟。係啦，咁啊連翼希做咗個頂搶啦，但係其實陳文希呢個入去呢個節奏係 OK 可以，只不過係 Coco 真係喺個能力上邊喺佢上邊，咁所以就會做到呢一個嘅頂搶嘅動作啦。咁啊領先到9-5。咁既然佢如果嗰個運動員咧見到佢做啲頂搶咧，其實咧可能伸手入去嘅時候，仲要加多個滑完壓劍嘅動作咧，就會可能會好啲。如果你就咁伸手做轉移啊嗰啲，就好容易俾人刺翻轉頭啊。咁所以咧就要睇下陳文希可唔可以變到啦。咁啊而家比數連翼希9分，陳文希5分，領先4分嘅。暫時陳文希都開始有少少力有不逮啦，都開始慢咗啲節奏，打唔到入去，完全都。咁啊，都係時候要打劍啦，如果唔係咧，又會再罰牌㗎啦。咦？好似冇咗個 P 黃牌喎，同頭先撳錯掣啊！好似頭先未有。係啦，而家有啦。係啦，提醒你 P yellow 啫，係啦 P yellow 啫。係啦，咁啊講過啦，黃牌、紅牌去到黑先至係最嚴重嘅啫。好，冇辦法。始終女仔冇男仔嘅爆發力咁強，即係個時間會長好多。你見到佢打嘅攻步慢咗啲咧，就俾到阿 Coco 咧指住佢嚟打啦。啱啱就即係同時刺中啦，咁啊都係 Coco 領先啊，11-6。但係其實對於年輕運動員嚟講咧，可以喺即係一個咁大嘅場區咧個比賽裏邊咧，可以同師姐去交手咧，其實每一劍都係賺咗嘅，因為可以賺到一個嘅感覺啦，同埋一個經驗，對佢日後嗰個訓練啊，或者將來再去即係更上一層樓咧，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信心。係，都係一樣。係啊，始終咧劍擊上邊咧就
我哋冇分話咩級數咩帶嘅。係。咁啊變咗好多時喺靠個比賽咧去揾到個目標去進步啊。咁啊頭先翠怡講嗰種個感覺好緊要，所以一陣間咧可能真係比賽完咧就真係可以同阿朱順同阿翠怡等佢哋亦都分享下，尤其是翠怡都落到去場。因為平時你話真係，即使你話喺香港你話4大賽又好啦，可能舉行嘅地點咧嗱3個級別啦，真係講緊唔係話啊真係嗰個優質與否，而係嗰個空間。哇！睇埋呢邊一路揾機會，但係最終都係俾 Coco。唔係喎，呢邊係咪可以？係啊，文希都應該攞到分嘅。Coco 講嘅頭先係啊，文希佢試劍啫，即係覺得跟嚟跟去都跟唔到，試下係咪唔着燈先？好啦，14比6，咁啊可以一間可以真係大家去講一講嗰種真係叫做劍擊嘅感覺好啦。Coco 攞埋最後嘅15分。咁你見到阿 Coco 咧去到10分嘅時候咧，都想快啲完成個比賽啊，變咗個進攻多咗好多。係啊，因為在佢而言，你而家去到32強嘅賽事，又未需要去到我哋叫做谷到咁盡。因為始終你嚟緊你16強、8強、4強，你都仲如果打到入去嘅時候，多謝。係啦，大家因為都係惺惺相惜㗎啦，胡 Sir 都係睇住阿 Coco 大嘅。係啊，咁所以其實都知，只不過就係話真係始終雙方運動員咧喺個級數方面係始終差咁少少，咁啊係吸收經驗啦，同埋頭先我哋想就係話想問一問阿翠怡同埋阿朱 Sir 嗰種感覺就係話，平時嗱你話如果喺我哋一啲叫做喺普通咧市區裏邊嘅一啲嘅體育館啦，到上到去好似而家啦，咁啊喺啟德體藝館呢邊個範圍，甚至乎你話有機會我哋去到國際級嘅賽事，去到亞洲博覽館嗰啲再大型少少，真係嗰個空間感會令到劍擊手喺嗰個比賽，等於好似我哋話喺巴黎奧運嘅時候睇到，哇！見到阿嘉朗佢哋去到嗰種，即係連你唔係打劍擊去到一個咁有味道嘅場地去進行比賽，即係阿翠怡亦都去到巴黎嘅時候，真係親身落去睇到感受嗰種感覺，其實有啲咩唔同咧？其實真係嗱，認真嘅，因為我頭先真係落咗去，即係我哋而家睇緊直播嘅呢個場地嗰度睇啦，一入去咧。真心真係有心跳嘅感覺，雖然我知道人心跳係會死，但係嗰種心跳就係覺得哇，即係有一種係少少緊張嘅感覺啊！咁其實即係當然啦，你話個樓底上邊，你話比起我哋譬如舊年睇巴黎殘奧會大皇宮嗰個樓底，梗係高好多啦，又或者其他一啲即係奧運啊殘奧嘅場館咧。我哋呢個啟德嘅體藝館咧係冇佢咁高嘅，咁但係入到去咧，因為佢成個今次比賽嗰個場地嘅配置啊，同埋佢嗰個嘅我哋叫做 setting 咧，其實都跟緊一個國際級比賽嘅規格去 set 嘅，咁所以其實入到去咧都有一種哇心跳緊張同埋興奮嘅感受咯。